好多人初初移民嚟溫哥華咧，都有極端嘅反應嘅，有啲就好中意，有啲就覺得呢度日子好沉悶，成日都落雨，晚上又長又凍。咁但係點解仍然都有好多人選擇溫哥華咧？就係因為呢度會令人愛上大自然啊！好似咧而家秋天咁啦，周圍都係紅色啊、橙色，好似呢一棵樹咁嘅樹葉。而至於我今日為大家介紹咧，就係列治文區一個比較豪華嘅公寓，叫做 River Green。咁你睇下遠遠呢度咧，望到山景啦，咁同埋呢度有園景啦。咁雖然呢個地點咧就唔係話喺 SkyTrain 旁邊，但係體育場啊、單車徑啊、公園啊、華人超市、醫務所啊、餐廳啊，都係步行5分鐘到就可以到。咁我之前喺我個頻道都介紹過樓花嘅，咁啊，但係今日我同大家睇一個3房嘅單位，睇下你有冇興趣啊？而家即刻入嚟睇。由露台一入嚟呢，就係一個光線充足嘅客廳啦。咁呢個長長方方嘅客廳呢，係好容易擺到家私噶。咁我哋由另外一個方向望一望翻出邊先。呢度係有9尺4嘅樓底啊，咁所以空間感十足。你見到咁大嘅 countertop， 好方便大家煮嘢食。咁有內置嘅雪櫃啦，亦都有 Miele 嘅電器啦。咁你見到爐頭下邊都好貼身，整咗一個咁嘅櫃桶。好啦，廚房嘅右手邊就係主人房啦。同樣係光線充足，而且有冷氣，咁所以怕熱嘅你一啲都唔使擔心啦。連接住洗手間就係呢一個衣櫃，咁就左邊右邊都可以擺到嘢。咁呢一個主人房嘅洗手間係 double sink， 有 stand-up shower， 亦都有浴缸。呢個就係第2個房間。每一間房咧都望到露台嗰個位置嘅。咁第3間房間係一個套房，咁所以咧有埋洗手間。呢個1307尺嘅單位有3個睡房、3個洗手間，一定夠用啦。呢個大廈去到邊呢都要用個 fob 嘟嘅，所以夠晒安全啦。咁一入正門有個玄關位，咁有洗衣機同埋乾衣機，2個衣櫃方便大家擺放外套。點解我會話呢度係豪華嘅 condo 呢？其實因為發展商都用咗一啲優質嘅建築材料啦，呢度有大廈管理服務啦，同埋佢個會所咧係好完善嘅。咁有健身室啦、室內泳池啦、steam room 啦、桑拿房啦，同埋可以散步嘅呢一個好大嘅空間。咁至於我頭先介紹個單位咧，而家叫價係1458000，尺寸係1307，4年樓齡。如果想親身嚟睇下，就歡迎聯絡我。今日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